日一朝早咧9點鐘咧就起身嚟到紫雀飲茶啦。點解呢？今日係8月18號啊，係紫雀酒樓重開嘅一日喎，咁所以就嚟試下啦。以我所知咧，佢哋換咗強大嘅實力班底啊，咁就所以今日去試下啦。早晨，我哋試會啱啱今日開始9點開。今日就係8月18號，啱啱重開嘅第一日喎，咁就嚟試下啦。而家呢，茶費每人係2個半啦，大中小 extra large special 呢都係唔同價錢嘅。點心供應時間就係朝頭早9點至3點半啊。呢張就係佢哋嘅點心紙啦。咁而家呢，新開張呢就做9折嘅。平時你見開啦，灌湯餃、蝦餃、燒賣、家鄉潮州粉果、牛肉球啊、排骨啊、墨魚仔、牛柏葉嗰啲啦、雞包仔啊、珍珠雞、鮮竹卷、豬腳薑啦、金錢肚。咁呢度嘅侍應姐姐呢都話介紹生煎包好食，韭菜鮮蝦餅、牛仔骨啊、春卷啊、臘味蘿蔔糕、鹹水角嗰啲咁樣啦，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呢度就係腸粉啦。有成6個腸粉俾你揀啦，同埋有啲粥添喎，鮑魚花膠走地雞粥啊，甜點啦就有唔同嘅雪山包、奶黃包、榴蓮酥、蛋撻、楊枝甘露、千層糕，呢個煎堆仔、馬拉糕啦，炒粉麵飯啊、燒味、午市呢啲小炒呢，係要11點鐘之後先至供應嘅喎。有廚師推介嘅炒麵飯、糯米飯、荷香炒飯、牛鬆炒飯，好多啦，米粉啊、炒河粉啊、撈沙麵王、炆伊麵、廣東炒麵、滑蛋叉燒炒河、午市特色燒味都有喎。呢度配飯或者湯粉啦，14個8或者15個8嘅，個價錢都算係市價嘅燒味啦。炸醬湯麵啊，龍雞湯銀針粉喎，有1碗或者1鍋啦。啲米粉啦，同埋冬瓜粒泡飯。呢度有啲午市嘅海鮮套餐啊，游水青斑餐，午市嘅特色小食啊，有啲海蜇啦、金錢牛展、金沙一字雞翼喎、蒜香蝦鬆豆腐粒、芝麻炸脆奶，有芝麻炸脆奶添喎，XO 醬乾燒茄段、玉子豆腐啦、炒腸粉啦。咁佢呢度都有啲菜心啊、唐生菜啊、豆苗，亦都有大家如果中意嘅秘製蟹醬啊、銀針粉。呢個蟹醬好似好特別咁樣喎，大家中意食銀針粉都可以試下啦。呢度又有另外呢個3磅嘅龍蝦套餐嘅。舊嗰啲全部抌晒啦。舊新嗰啲全部雪櫃啊，全部都新全部都新嘅雪櫃，全部露頭啲全部都係新做㗎，所以佢哋要預備好多貨啦，全部都係新做嘅。雪櫃都係新㗎。哦，連雪櫃都係新㗎。新嘅特登為咗師傅做嗰啲哦。呢個全多倫多最出名嘅燒味師傅。全多倫多最出名嘅燒味師傅啊，就係呢個爐都係新做嘅，特登，同埋有叉燒王啊，啱啱出爐。呢度係就係做緊叉燒啦，每日新鮮做出嚟嘅。好啦，俾大家參考下個廚房，好榮幸可以入嚟啊！點心部啦，哦，做緊叉燒腸呢度。即係入邊忙緊就唔帶你睇咁多。係啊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叉燒酥嚟咗啦，佢哋介紹叉燒酥好好食喎。燒賣，燒賣都算大粒嘅，佢有啲魚子啦，你見到有蝦啊，
好多蝦包咗入邊喎。試下個燒賣先嚟㗎。燒賣好 juicy 喎，一咬落去就味道幾好味，結結實實嘅。咁有啲蝦、豬肉，有啲冬菇，安格斯牛肉腸喎，都好靚喎。你見到佢個腸粉皮啦，好晶瑩通透，幾滑身咁樣啦，同埋入邊夾咗都見到好多呢個牛肉喺入邊啊。咁我就嗌咗酒芫茜同埋酒青嘅，咁都可以做得到喎呢度。俾大家睇睇啦，幾多肉夾咗喺入邊，哇！睇下幾厚肉。今日就嚟試下幾個點心，同埋會試下呢度嘅叉燒啊！咁試下啦。哦，原來佢呢個安格斯牛腸呢，啲牛肉係一塊塊嘅喎，好香嘅牛肉味啦，冇乜點醃製過啦，好有咬口啦，亦都好香嘅牛肉味喺度，咁都係好食嘅喎，我覺得。香煎韭菜鮮蝦餅啊，幾靚喎！你睇佢煎得到一塊塊，試下啦。哇！好味喎，熱辣辣啊！個蝦佢入邊好爽咧，都有好多韭菜喺入邊啊，咁好香。個皮咧薄薄地啦，呢個煎蝦餅仲好 juicy 添啊，都燒得好靚喎，金黃色又冇過窿，幾靚喎，幾靚仔喎呢個。原來呢個唔係就咁叉燒酥喎，係姜牙叉燒酥喎，咁啊試下先啦。個酥皮咧好鬆化，入口即溶啊，唔使嚼都得，係有啲香香一陣嘅薑味喎，感覺好似豬腳薑嗰種嘅感覺，幾好味，甜甜地啦，好特別喎。出邊食叉燒酥通常係類似叉燒包嘅餡料啦，但係佢呢個係姜牙做嘅咧，所以個味道唔同啲，特別啲喎。個叉燒酥皮薄啊，所以食落去咧都唔覺得漏嘅喎。我哋就坐到11點啦，可以嗌佢呢個午市嘅燒味啊，真係想試下㗎，亦都影俾你哋睇一睇啦，睇下呢度嘅叉燒幾靚。頭先你入邊都睇過啦，佢做緊叉燒，幾靚仔個叉燒。有啲肥啦，有啲肉，肥瘦適中啊！真係見到，我哋就嗌咗個叉燒米線啊，試一試啦。係一個清湯嚟嘅。哇！而家開始好多人啦，而家已經係11點23分啊！呢度嘅燒臘師傅呢係頂呱呱，係 top 好出名嘅，咁所以一定要試下啦。叉燒好腍啊，好香，好食喎。咁個叉燒好似用咗啲麥芽糖咁樣呢嚟整嘅喎。咁佢個湯粉都加咗啲韭黃啦、葱花粒，試下個湯底先。OK 啦，正正常常嘅一個清湯咁樣咯。咁個叉燒係好食噶，幾好味嘅，係帶甜些少啦，亦都幾香。咁啊，今次就試咗幾款點心啦，因為佢重開，咁就想俾大家睇下嘅。今次試嘅點心咧，我覺得佢味道都好好味啦，係唔錯噶喎。咁個點心咧，的確係冇失望㗎，我都覺得值得嚟試啦，可以飲下茶咁樣嘅。見到入邊嘅廚房啦，全部都係立立令啊，啲爐頭啊、雪櫃啊、啲燒烤爐咧都係全新咁樣訂入嚟㗎。希望你都中意我今次嘅介紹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